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千年小龍。今日咧，我哋咧就會咧玩荒野亂鬥。而荒野亂鬥今次嘅更新咧就有啦，更新賽季嘅個賽季咧就係沙之暗潮。之前嗰個係戰爆兄弟，即係喺嗰一陣我冇拍荒野亂鬥啫，所以我就隔咗差唔多一個賽季度先再拍。而今次賽季沙之暗潮賽季嘅外觀呢，就係呢一個木乃伊戰士，係法蘭克嘅外觀嚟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呢，今次主要就唔係玩呢次更新嘅嘢嘅，就我哋呢就會啦嚟玩我哋嘅奧利。當然啦，我哋都會啦講埋佢今次跟上次更新嘅時候更新咗啲咩。佢上次更新嘅時候呢，就將奧利嘅傷害呢由滿等1700轉到去2000。跟住呢，我哋呢嘅彌補裝彈速度亦都有加快嘅。跟住削弱嘅角色我就唔係太記得啦，不過唔緊要，我記憶中係有豬豬嘅。豬豬呢就係削弱咗佢嘅裝彈速度咯，好似係，因為我就唔記得啦。當然啦，我哋今次嘅主角係我哋嘅奧利啊嘛，所以我哋就嚟玩下奧利啦。奧利我就係未升滿等嘅，但係呢唔緊要，我哋其實都可以玩到佢嘅好玩之處。跟住呢，而家呢，通行嗰個排位賽亦都變做通行排位賽2啦，即係舊嗰個通行證已經冇咗，而今次 Pro 通行證嘅外觀呢，就係比柯爾特嘅。暫時就應該冇任何特別嘅消息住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會嚟玩下我哋嘅極限淘汰賽全新視覺呢個地圖啊。順便講埋我哋嘅第一期極限威能出咗啦。首先我哋第一期嘅極限威能有漢克啦，跟住呢就係我哋嘅嗰一個英獵人，跟住呢仲有我哋嘅碧兒，仲有 Mandy 嘅爛帝，跟住仲有 Mr. Lee 同埋卡爾嘅極限威能出咗嘅。今次我哋就而家我哋就開始啦。OK， 我哋遊戲嘅第一場就係，我覺得應該都會係幾簡單嘅。我就比較鍾意用呢一個配件，因為呢個配件感覺係比較強嘅，但係我都係死咗，不過唔緊要，其實死唔死都冇關係。我哋嘅隊友主要係比較靠譜，所以我哋先贏到嘅。而家奧利嘅大招亦都可以呢用攻擊到同埋用配件，所以而家奧利嘅大招變得超強。佢而家嗰個大技嘅時候，好力嘅時候呢，你呢係可以攻擊嘅，所以令到奧利變得好勁，你可以用好多組合。通過去，
其實應該都贏，但係一定唔得喎。至於我哋就係贏咗我哋嘅第一場比賽，順便聲明我哋奧利嘅專精去到同意。我嘅奧利有諗過要唔要升到去嗰一個金3嘅，但係我想升埋我嘅艾迪加先，再升奧利。咁我哋就開始我哋嘅第二場啦。到我哋嘅第二場，感覺我哋嘅成功機率好低，因為對手都係一啲高手。死咗一隻之後啦，就輪到我哋嘅的達啦。但我哋嘅的達唔返後，跟住點呢就都係俾奧利嘅音樂音波係贏到嘅，應該贏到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慢慢睇下我哋隊友嘅成果啦。不過最尾我講完之前，佢就輸咗。Comes the big boom! 最尾我哋係失敗咗嘅，咁我哋就嚟多幾場咯。我哋嘅第3場就係啦，應該都係贏嘅。咁我哋就已經知道我哋其中一個角色放出嘅位置啦，然後我哋就點做？我哋已經知道佢嘅位置。OK， 就係得返看。咁我哋就我哋都係贏咗嘅。我哋就嚟睇下，我哋可唔可以OK， 最尾我哋都係贏咗一個幾。當然，我遲啲亦都會拍一個升下艾迪加專精嘅一部影片，雖然我就應該玩得好攰，但係我都想嘗試下將一隻角色升到咁，所以艾迪加係第一個黃金3嘅因為我基本上都係唔使食完之後，拜拜。其實而家碧兒其實都好勁，因為自從佢嘅劇情出現之前，佢已經係
OK， 最尾我哋都係贏咗呢一場比賽。今日就玩到呢一度啦，我覺得今日都玩夠噶啦。其實都好啦，我哋下一部影片再見，拜拜。